喂，今日我哋繼續同大家係探討啦嚇，就係佢人生遇過嘅一啲特別嘅喪禮。因為上集就講咗係一個都幾感動嘅故事，同埋都幾大團圓結局嘅一個故事喎。係啦。咁啊，今次就會唔會有一啲即係喺籌備嘅過程裏邊，或者即係其實我諗而家新一代就會少啲啦。即係譬如可能我咁啦嚇，即係我屋企得我一個嘅啫嘛，即係我係獨仔啊嘛。咁如果我真係萬一將來要搞喪禮嘅時候，可能好多嘅決定都係我自己一個決定啦。咁但係上一代咧就普遍係兄弟姊妹係好多嘅，有10兄弟姊妹啊，十幾個啊嗰啲咁。會唔會喺籌備即係搞呢啲喪禮嘅過程裏邊咧，都有一啲唔同嘅拗撬咧？我聽過有一啲就係話10個兄弟姊妹，跟住最後係分咗兩隊嘅，就大家就不和，跟住就從此就冇再見面，因為搞喪禮。呢啲絕對有咁樣嘅個案啦，同埋你真係咁啱講起嘅時候，我諗起我爸爸，佢以前成日講話，即係每次見到啲兄弟姊妹好團結，好愛錫對方呢，佢就好感動。係，即係時至今日都時有咁樣嘅情況會發生嘅，即係我係想講話一啲因為宗教信仰或者喪禮上面安排嘅意見不合呢，導致到佢哋喪禮之後呢係斷絕關係，甚至唔再來往。即係做人係咪真係要去到咁嘅地步呢？係咪？即係當然唔係話要講即係宗教私人分化之如此類，而係大家無論做任何宗教嘅儀式，目的都係得一個啫嘛，就係你想幫自己至愛嘅屋企人，為佢做到最好。只不過係大家都有自己嘅意見同自己嘅意向，自己覺得係啱，自己覺得係正確嗰樣嘢啫嘛。咁於是呢，就我曾經試過呢，喺幾次嘅喪禮裏面呢，係一日三尾嘅。三尾嘅意思就係做3個唔同宗教儀式。咁我試過有一次呢，咁我試過有一次呢，就係啲仔女其實佢哋和平嘅，咁就但係3個就唔同嘅宗教。係啦，咁佢哋因為佢哋都覺得做嗰樣嘅宗教儀式對佢哋嘅屋企人有果效啊嘛。係，咁佢哋咪都想咁樣做咯。咁佢就講到俾我聽佢哋嘅諗法。咁我就話其實租咗呢個地方係我哋嘅，全日都可以俾我哋用。唔使擔心話我哋安排唔到，我哋會盡力協助。咁於是就嗰一日呢，就我好記得嘅，因為大禮堂嚟嘅，同埋土葬。咁啊，於是呢，就我哋先係好早就中午12點已經叫屋企人翻嚟禮堂，準備好換好衫上好服。咁跟住1點鐘就已經開始拜佛儀式。咁啊，第一個就係佛教儀式先。佛教儀式好。咁啊，佛教儀式之後呢，就去到大概4點鐘，4點鐘就結經，即係完成佛教念經啦。跟住就再嚟呢一個嘅道教儀式，即係傳統啲嘅嗰種。係啦，就做破地獄嗰種啦。咁就少少濃縮版咁樣咯。咁就我冇記錯就係4點幾5點鐘開路，就跟住就隨即起鑼鼓開壇請聖，就一路做。咁啊，跟住然後就做到夜晚就大概8點鐘左右。咁我好記得嗰次呢，就係我人生最快、最有效率、最迅速嘅動作清場，就係嗰一日。我好似唔知我哋用咗唔知10零分鐘，已經調晒全場差唔多成100張凳，因為我哋平時做喪禮模式呢，咁咪啲凳，譬如如果我哋係做佛教道教儀式嘅時候，咁咪啲凳係向中間望噶嘛。咁但係跟住我哋即刻全部轉咗就向前望，望住靈前，望住即係先人張相咁樣。咁啊，跟住然後清走晒啲祭品啊，搬走個香爐啊，跟住又抹乾淨啲地方啊，掃地抹地啊，跟住又擺翻啲花啊，跟住然後就招待啲親友啊，然後啲屋企人佢哋又將啲麻衣孝白咧就暫時卸下，跟住咧就掛翻個黑紗咁樣。就變成一個基督嘅儀式。係啦，咁啊，然後
就我冇記錯8點半開始就安息禮拜。咁但係嗰啲人客嚟嘅時候係行邊個儀式咧？佢哋嚟就都係基督教咯，即係佢哋喺夜晚8點左右佢哋嚟。當然，就算喺之前晏晝嚟嘅時候，因應翻佢哋自己個人嘅宗教信仰去行禮嘅，即係唔係話你係基督徒咁，但係你就要跟住上香，唔係咁樣嘅。佢哋都係嚟到都係默禱咁啊，跟住然後先至。咁佢土葬佢落葬嘅時候又用邊個模式？落葬係啦，跟住第二朝咧就係考技術啦。第二朝咧就佢哋照樣叫我就安排法師嚟。就做説法，但係就冇做封棺，咁就淨係就做少少儀式做灑淨。灑淨即係咩？咁法即係去用一啲嘅聖水就去幫佢去叫做潔淨周圍嘅嘢咁樣。咁呢度係講緊幾組人嚟㗎咯，已經係。係啊，咁啊第二朝，但係就法師就冇跟上山。哦。咁法師完咗就走啦。咁跟住就南無師傅就幫手帶住，就幫手做單反買水。咁牧師然後就喺入邊就做一個入殮祈禱禮，係啦。咁啊各有各做嘅而家係啦。咁然之後就完成啦，蓋棺辭靈出殯上山，就上去墳場土葬。係。咁跟住上到去個葬位，即係去到個穴位度。咁跟住就師傅繼續做儀式，完成咗佢嗰部分儀式。跟住就牧師就做安葬禮，唔混亂嘅，唔混亂，因為我做得恰當。係，我就係想俾個咁嘅位安排恰當下。唔係我諗好緊要就係我反而係想讚揚當日有份嚟做同出席嘅宗教人士。係，大家其實冇嗌交，冇憎恨對方，覺得邊個做冇互相尊重㗎。其實你先啦，你即係嗰時係咪？咁當然唔係邊先唔先就我話事嘅，因為即係一定要咁樣行進，你先會流暢。係。咁但係大家但係好好又好尊重我喎，即係又好尊重家屬嘅，又唔會話大家嗌交或者覺得喂你邊個先邊個話事，冇呢樣嘢喎。咁其實咪就係咁樣咯。咁家屬都好對於呢個超級感恩，大家都超滿意。咁落山咪有啲需要攬火咪攬火咯，唔需要攬火咪就喺側邊行過咯。跟住咪要洗手就洗手咯，跟住咪接個英雄利是咪上旅遊巴咁樣。但係呢個係咁嗰啲牧師就唔會收利是㗎啦，係嘛？唔係嗰個係英雄利是，即係嗰啲同宗教上係冇衝突嘅。冇衝突。嗰啲只係一個意頭，即好似過年派利是，一個平安咁樣，一個祝福嚟嘅啫。咁但係即係總括而言就係嗰幾個，即係其實係3兄弟姊妹咁樣啦，係咪啊？唔止，不過就總之分咗3個，咁但係佢哋就冇鬧交成情，冇㗎，和平㗎。只不過大家就我想用呢個方式，咁大家就各自去安排。係。咁但係有冇啲即係喂係嚟到係鬧交啊，或者係大家乜都唔搞啊？有冇呢啲？試過另外一次又係三尾，咁啊三尾係嗰個又係有基督信仰，跟住又有一啲係。所謂即係叫拜開神，即係民間風俗或者道教咁樣。另外一個就係返另外一個佛堂嘅咁樣。哦。咁啊，然之後呢，就嗰個好搞笑，就安排喪禮嗰陣時都搞笑㗎啦。咁啊，跟住呢，就嗰個女就走嚟同我講，佢話：喂，嘉樂啊，嗱，到時呢，可能另外一個新抱呢，佢會俾啲嘢你擺喺阿爸副棺木嗰度嘅，係咁啊！你唔好幫佢擺落去喎。我話唔好意思，係會話老闆聽，但係咩嚟？咁你唔好理啦。至於佢嗰啲唔知揾啲咩師傅整啲咩，總之你唔好擺落去啊。咁啊好啊，我留意下到時咁樣。哇，咁好難做啊！你呢個係啊，又係嗰種究竟幫唔幫佢？上次我哋之前有講過個話題嗰啲咁樣咯。咁啊，跟住然後咧就個新抱咧。就真係攞啲嘢嚟俾我喎，咁啊跟住其實嗰啲係咩嚟呢？其實就係即係佢返嘅佛堂或者偏向密宗嘅一啲嘅，都係一啲祝福嘅一啲嘢嚟嘅啫。哦，即係一啲係少少嘅紙，都唔係符嚟嘅，即係只係一啲祝福啊，或者係即係一啲嘅經皮咁樣嘅，就唔係啲乜嘢嚟嘅咁樣。咁佢話佢話嘉樂，我想即係俾阿老爺即係等佢包身走舒服啲咁樣。係。
咁啊，我個矛盾點就嚟啦。究竟我幫唔幫佢擺唔擺好咧？擺好咧咁樣。咁啊，其實佢俾我嘅時候，其實個女望住我噶啦。咁啊，我就即係我就問翻即係佢哋屋企人咯，因為其實都唔係淨係得佢哋兩個話事噶嘛。咁啊，又有個仔，跟住又有其他屋企人咁樣。咁有一個係天主教徒嚟嘅。嗰個天主教徒嗰個屋企人又好好咁樣，就走埋嚟就同我講就話，唉，即係辛苦你啊，唔好意思啊，即係我哋都唔係想咁樣啊。佢係咁好唔好意思，我唔係啊，唔關事啊，唔關事，即係最緊要大家都舒服啊，同埋即係大家都係將個心意去俾老人家㗎咋咁樣。咁我話，但係而家就要睇下大家想唔想將呢樣嘢擺埋落去咯咁樣。然後佢就好好喎，佢又話我問下家姐啦咁樣。跟住家姐其實就係初頭係擔心，即係佢去擺一啲佢唔認同，即係佢覺得有啲邪靈類或者唔好嘅嘢就擺咗落去阿爸度咁樣。咁佢都望過，咁我都同佢講，我話其實呢啲都只係密宗一啲咁嘅嘢，咁樣就擺落去咁樣。於是就佢就話好啦，就同意咗啦。係啊，就同意啦，就俾佢擺落。因為我嘅責任，我都需要去問翻佢，或者去即係我唔可以自己話事，我唔可以咩都放落去，或者唔經過佢我就自己處理咁樣噶嘛。咁但係佢呢個舉動就會俾個新抱見到啊嘛。係啊，咁佢咪覺得好唔高興咯。佢咪好唔鋸咯？喂，咩事啫？而家我俾啲心意我老嘢，我唔得咁樣，你要我害佢啊？你要我做啲乜嘢啊？係咪先？咁於是佢就同佢老公講，咁佢老公可能好明顯就即係可能都之前已經知道，咦？好似大家都好似唔係好咬完咯，即係都係有啲咁嘅嘢。咁啊，跟住就開始就趌兩句。咁佢哋都係啦，你冇喺靈堂嗌交嘅。咁但係就趌兩句咁樣咯。咁然後譬如有啲情況，因為大家都會圍住喺伯伯身邊噶嘛，即係都會喺棺柩側邊。咁然後咪大家咪又你睄下我，我睄下你咁樣咯，咪全程又唔講嘢咁樣咯。咁但係即係又俾我有其他嘅學習咯嚇，即係第一就係係咪真係每個家庭都要因為唔同嘅宗教信仰而有咁大嘅分歧呢？係嘛？大家都係為咗個老人家做事啦，同埋即係我哋對於宗教嘅認識有幾多呢？同埋其實宗教信仰對我哋嘅教育唔係就係為咗愛咩？係咪？即係點解要向善嘅？係咯，點解去到最後會咁咧？唔好咁樣咯。即係第二就係其實我都可以做好啲咯。譬如會唔會喺接收嗰個即係個新抱俾嘢我嘅時候，我可以企遠啲呢？或者可能喺即係傾談上面又可以避開少少呢？咁樣咯。即係都希望自己可以再進步啲嘅咁樣咯。哇！呢個真係又係喂，我想啱啱我哋早嗰兩個即係 case 呢，就係我哋咪前即係開咪前我哋夾咗，就想講呢樣嘢啦。我突發諗一個問題先，一個突擊問題。即係嗱，我聽過啲嘅故事呢，就係屋企可能有10兄弟姊妹，咁譬如可能其中5個呢就想咁搞，另外嗰5個想咁搞。譬如或者係咁嘅，其中5個就揾家樂嚟搞，咁另外嗰5個就喂，呢個家樂唔得㗎，我有一個又有另外一個相熟嘅，我揾嗰個嚟搞。咁去到最後就變咗2個你哋嘅角色出現㗎啦嘛。有冇啲咁嘅情況？冇，因為唔會同場咁樣出現嘅。唔會咁，佢只會揀一個人，或者可能佢哋各自去同呢個負責人去會面，咁佢最後會揀一個人。咁因為唔會咁樣同台競敵咁樣。咁會唔會咁樣呢？嗱，咁我揾家樂搞啦，咁我就揾邊個搞啦，咁搞2場，會唔會有咁樣嘅？好少喎，好少。同埋因為你要一個人一個遺體得一份文件啊嘛，即係你可以搞唔同類別嘅喪禮。咁但係你最後嗰個嘅殯禮或者最後嗰個嘅葬禮，你都係得一次嘅啫嘛。咁當然你可以譬如做喪禮出殯禮係一個儀式，咁之後
你可能去道堂打齋，或者去聖堂做彌撒，咁另外揾或者另外做一啲追悼儀式，咁樣就另外揾一個人做咯。咁但係喺遺體或者個骨灰或者個骨殖喺現場嘅處理上，咁你係只可以做一次噶嘛。即係你唔能夠將個遺體推去呢度，就揾呢個人做咗一次，然後推嗰個遺體推去第二度，又揾第二個人做一次，咁唔會咯。依家你即係嗱，你喺我心目中就係好正直啦，亦都係跟得好啦。咁會唔會有一啲好正直？即係譬如話5個就係譬如話就係剛才個 case 5個就諗住揾家樂做，另外嗰5個喂唔好揾呢條友啊，呢條胡鬚佬啊呃人㗎，即係有冇啲咁樣？然後咧你去到現場就係咁好多針對你啊咁樣。實有㗎。咁你點樣去處理？我以前就更加多啦，而家其實就都好少啦嚇。因為我同埋不過咧，我好坦白咧，我係好享受嗰種俾人不斷攻擊、針對，然之後我將你問嘅問題逐一擊破。唔係，我係會逐一擊破嘅。點樣叫為之？因為我好有，即係我都某程度好有信心地，其實你問我嘅問題或者技巧上嘅嘢，我都有充足嘅知識去答你，而要用智慧去答你咯。咁就我好滿足嗰種 KO 人哋嗰種，即係好滿足嗰種原本佢對你好質疑，去到最後你即係所有嘅安排啊、行為啊，令最後能夠說服到佢。係啊，因為對我嚟講，作為一個禮儀師，其實最大嘅滿足感就係你點樣可以幫到一家人去平衡所有佢哋嘅諗法，而去好好咁妥當咁處理呢件事。而去幫佢哋處理到呢啲問題，解答到呢啲問題呢，就都係成功感嘅來源嘅其中一種。多唔多啲人呢？就識少少扮代表，有冇呢啲嘅咧？喂，好似唔係咁個家樂，好多係咪好多？因為我老豆就呢啲。咁但係而家但係唔係你老豆好尊重我，但係唔係，其實而家少，因為你會去俾到好多嘅知識人哋，你會展現到好多你嘅認知，而去說服到人哋啊，呢個胡鬚佬都識啲嘢喎。咁都問唔到佢啲咩問題啦，考唔到佢啲咩啦，係嘛？咁佢原本就即係如果咁嘅情況咧，嗰啲就通常係開頭係即識少少扮代表，去到最後就慢慢就原來家樂識嘅喎，就開始慢慢收聲，就唔講啦。係嘅，或者通常喺呢啲情況發生之前就拋咗好大量嘅書包先咯，咁然之後就等佢都被游說啦，咁樣咁咪照揾你做。其實質疑而家少咗嘅，同埋以前後生啲就更加多質疑咯。係咯，因為我自己聽都好多唔同嘅長輩啦，對喪禮都有唔同嘅見解噶嘛。話俾你聽啦，嗱，吉儀係咩意思啦？嚇，入邊有啲每一樣嘅物件就有佢意思喎。糖就係咩啊？即係都係長輩同我講，我唔識啊。糖係代表咩啊？先苦後甜係咪咁嘅意思？係咁嘅。哦，即係唔係亂吹嘅？咁啱我如嗰個就真係識嘅喎。咁你倒翻轉，即係等你填下個口咯。咁但係即係倒翻轉，你都可以就住佢去講。係啊，你講得好啱啊，即係好有你嘅意思啊，亦都可以照住你嘅意思去做啊。咁但係喺我哋喪禮有啲嘅實際嘅模式上面，咁就由我去跟進，同埋你都可以俾啲意見我㗎，等我可以暢順啲去協助佢哋去做咯。1蚊係代表點解呢？1蚊就係因為以前啲人就要搭車舟車勞頓，又希望可以俾翻個錢你搭車走。咁於是就先至會要俾個大樣，俾個大樣你。因為我以為做白金要做101蚊咁樣，101蚊我咁呢個唔要嗰1蚊。咁呢個因為唔從商啊嘛，即係喜事先至再做嘅啫。咁啊，即係白事又唔想再做咯。係咪有條紅繩啊？紅繩就係英雄利是。冇嘅。係啦。咁嗰張紙巾咧？紙巾就俾你，以前係就毛巾嚟嘅，即係。其實咧，以前就係即係因為你舟車勞頓，交通冇咁方便，攀山涉水嚟到周身大汗，就俾你抹下汗咁嘅啫。咁慢慢演變到咁咪俾條毛巾你都有，啲人又成日忌諱，又唔驚，又唔想攞翻去。係咯。俾張紙巾你又當抹眼淚咯咁樣咯。因為我聽過長輩講話係代表咩一拍兩散。我話好似有啲貶義呢個嘢。一拍兩散。係啊，嗱，手拍手拍啊嘛。代表一拍兩散咁樣。嗰樣嘢咧就係喺靈堂同埋喺送土
就唔會咁做嘅。哦，即係所以點解咧？譬如土葬送土咧，就唔仰手唔拍掌嘅。一拍就兩散咁樣。就呢個係真係咁樣嘅意思，但就唔係喺嗰個情況嘅。哇！即係坊間即係淨係喪禮上高都好多唔同嘅傳聞啊！呢個我哋又要開一集去同大家探討一下。可以啊，係啦。見你都答到我嘅問題，好啦，我喪禮就俾你搞啦。我早死過你啊，唔怕。我死就俾你搞啦。好啦，咁多謝大家今日又收睇又陪我哋傾咗一集啦。咁我哋下一集就再探討下其他特別嘅喪禮啦，即係你難忘嘅喪禮或者一啲傳統上一啲其實可能啲嘅小知識，如果大家有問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有啲咩想問下呢位鬍鬚佬啊，咁樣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嘅。好啦，今日嘅節目到呢度啦。咁臨走之前記得留言討論下你自己睇法，最重要係讚我哋頻道，訂閱我哋 channel 啊。下條片我哋再傾過啦，拜拜。拜拜。